西方社會咧最近又有一個風潮，就有啲人咧又提出翻，就話所謂嘅 Zero Covid 政策啦，即係話咧就有啲人又提出話，如果我哋強制戴口罩、強制封城，能夠消滅 Covid 咁樣樣。咁呢樣嘢咧真係非常之奇怪啊！唔知點解咧，就到咗今日都居然仲有人去相信呢啲嘢。咁我喺1年前啦，咁就已經拍過一條片咧，就講呢個病毒已經咧冇辦法話真係喺地球上面消滅佢啊！咁呢一條片咧，應該都喺中文嘅媒體裏面咧，最早提出呢一個講法嘅。到咗今日，咁大家都明顯睇得到呢樣嘢就係事實。咁正如我喺上一條片都講過啦，咁我哋咧絕對咧就唔能夠單單靠一啲管控措施去消滅個病毒嘅，呢樣嘢係唔可能嘅。咁有啲人都係唔係好理解。今日咧我就用一個圖表咧嚟到表示，喺最尾咧我就會再解釋埋另外一個問題。有人提出咧就係話，我而家嘅管控措施堅持落去嘅目的咧就係防止呢個新變種病毒出現。嗱，呢樣嘢咧講到咧好似就係非千萬人往矣，即係話係你喺度頂住個洪流咁樣樣。咁我最尾咧就會講翻究竟呢樣嘢係咪事實？嗱，我哋睇一睇呢個圖先啦。咁呢個圖咧，呢個軸咧就係新冠嘅個案啦 ，Covid case 咁啊，就嗰個病人嘅數目啦。咁下低呢個橫線咧就係個時間啦。咁啊，就如果有一波疫情嚟講啦，咁啊某一隻變種病毒，譬如 Alpha 又好 Delta 又好，咁個疫情嗰個走向就係會受到咧當地一啲嘅管控措施咧係影響嘅。咁嗱，如果呢條啡色嘅線咧就係冇管控啦，咁呢條咧綠色嘅線咧就係有管控咁樣。咁首先我哋睇下冇管控會有咩情況啦。咁冇管控嘅話，咁病毒咧一感染，咁當然就傳得好快啦。咁一路傳開去咧，好快咁就會上升。咁跟住大家都感染晒啦，即係好似山火咧燒完個山啊，咁跟住咧慢慢就低翻。咁如果一個地方咧係有管控措施嘅話咧，咁就你一啲嘅封城啊、戴口罩啊、停課啊、停工啊嗰啲咧，就會令到個 case 咧就冇話上升得咁快，佢就會慢慢咁樣上，慢慢上咧就一路咧就去到最上嗰度咧，咁跟住都會慢慢落翻嚟。咁但係咧佢就落翻嚟個速度咧就會比較慢啲咁樣嘅。嗱，大家要留意一個事實咧，就係話你個病毒要感染一個地方、一個國家，佢要感染嘅話咧，最終佢感染嘅人數咧係不變嘅。不變嘅意思就即係話，譬如如果你冇管控，佢最終咧感染100萬人咁計啊。有管控嘅話，最終感染嘅人係幾多咧？都係100萬人嘅。其實呢個數學上可以睇得到嘅，即係話呢條 curve 下低嗰個 area 嗰個面積咧，其實同呢度平啲嘅 curve 下低嗰個 area 係一樣嘅。嗰個 area 咧就係依波疫情裡面總體感染嘅人數啊。呢個疫情上得快，咁佢跌得快，咁呢一個 area 咧就同呢個有管控之下又上得慢啲，但係落得慢啲，但係總體咧嗰個面積係一樣嘅。意思就話，就算你點樣管控啊，點樣嚴格啊，最終都係咁多人感染㗎啦。咁個分別在於乜嘢呢？咁大家睇下呢條線。嗱，呢條線呢就係醫療系統嘅最高承受水平。如果你唔管控嘅話，咁啲 case 好快上升，過咗呢個醫療系統最高嘅承受水平呢，喺呢段期間，你有其他嘅急病、有嚴重嘅病嘅人呢，就會得唔到醫治。就除咗 Covid 嘅病人會死傷枕藉之外呢，咁啊其他有其他病醫唔到嘅人呢，亦都會有好多人咧會喪失生命。咁如果你嘅管控措施做得好嘅話咧，佢慢慢上升，整個過程裡面 Covid 嘅 case 咧就唔多過超過呢個醫療系統嘅最高承受水平嘅話咧，咁醫療系統冇崩潰到咧，其他病嘅人咧就會得到醫治，傷害性咧就相對就會少一啲。好啦，咁至於一個地方如果個管控係極之嚴格嘅話，咁極之嚴格嘅話咧，咁佢當然咧佢個 case 咧就上升就會上升得好慢咁樣，咁甚至咧有段蜜月期好似冇乜嘢咁樣啦。咁但係一笪地方遇到一個病毒，佢最終咧總係有咁多人
要感染嘅，係遲早問題嘅啫。咁如果即係呢個地方管控得好嚴厲，咁但係呢個管控措施咧到一個地步頂唔住啦，佢突然間咁樣開放嘅話，咁最終個結果咧就會係突然之間上升得極之急速。跟住咧，先至咧就降翻落嚟。呢段期間咧就非常之恐怖啦，好多 Covid 嘅病人咧就得唔到醫治，咁亦都有好多咧就其他病嘅人得唔到醫治，咁當然就係人間地獄啦。就等於你咧借錢咁樣，你借咗好多信用卡數㗎嘛，你每個月淨係還呢個最低還款額嘅話咧，慢慢咧就利搭利啊，最終你要還嘅錢咧就大得好緊要，多到咧令到你破產啊！唯一可以避免咗呢啲悲劇發生咧，就係話全民都已經打咗有效嘅疫苗嘅話咧，咁尤其是啲高危一族老人家，如果佢哋已經打咗有效嘅疫苗嘅話，呢一種咁可怕嘅情況咧，先至可以避免啊！咁有網友都提醒我咧，就係話，即係應該咧就情況冇咁差嘅，咁啊話內地嘅老人家咧打針嘅情況咧就好過當日香港即係大爆發之前嘅。咁我希望呢個真係事實啦，咁亦都有啲內地嘅網友咧就話俾佢知話，好多人其實咧唔係真係打咗針嘅，個數字假嘅啫。咁我真係唔係好肯定啦。咁如果有網友知道情況嘅話咧，就歡迎留言咧就話俾我哋知。好啦，咁我跟住咧講翻咧就話嗱，有啲人講咧，我哋而家管控咧就係即係等個病毒咧就唔會變種，就唔會出現係 Omicron 啊、Delta 啊嗰啲咁嘅病毒。嗱，呢個新冠病毒係RNA 病毒，佢本身就會變種噶啦。從盤古初開，未有人類之前，呢種病毒已經喺度變緊種噶啦。咁我睇唔出有乜嘢方法可以阻止到呢個咁嘅趨勢。第二咧就係話，大家要知道，so far我哋睇到席捲全球嗰啲主要嘅變種病毒咧，譬如 Alpha。譬如Omicron，專家分析過咧，佢產生嘅咧就唔係話因為好多人傳染咗之後咧，跟住咧就慢慢就變成呢啲咁嘅病毒，唔係咁樣嘅。佢主要咧就係話係好少部分嘅人，嗰啲人咧個身體嘅免疫系統有問題嘅，即係話啲病毒咧感染咗呢一小部分人，因為免疫系統有問題，個病毒咧喺佢哋身上留咗好長時間，感染拖得好長，個免疫系統咧就令到嗰個病毒咧就受咗少少壓力，咁但係又唔能夠清除病毒喎，有一個演化嘅壓力咧，就令到佢不斷喺度變，跟住咧而走出嚟嘅。咁好明顯喺任何一個社會，真係 immunocompromised，即係話抵抗力免疫系統好有問題嘅人咧，就唔係多數啦，係咪先？咁所以話你做一啲全民嘅管控，係咪能夠阻止到呢啲現象發生咧？咁我覺得都唔係話唔得嘅，不過好似又唔係，即係主要係因為呢樣嘢，所以我覺得呢個講法咧真係唔係好成立嘅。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